佢安全嘅時候咧，你個指令你俾佢個權限就唔好鬥你個夾萬，係啦，唔准去鬥你啲私密嘢，只係準你咧，只係準佢咧就有時候同你服務於你做家務、做文案、做一個上畫，係啦，做一個咧就約人提醒你咧，呢一個時候咧啲老人家提醒你食藥啊，提醒你去呢一個時候咧就係晨運啊，提醒你呢一個時候咧其他嘅瑣碎嘢啊，佢就做啲工作嘅。其他有關錢銀嘅嘢，用錢與係 keep 錢嘅嘢咧，你呢個權限就唔好放俾佢啦。咁跟住咧，隨時拆甩啊，呢4樣嘢，頭先講咗啦，唔重複啦。OK 啊，再嚟下一張。嗱，隔離咧就係真正你開一間房俾佢實驗嘅，呢個龍蝦要喺一個獨立嘅環境、乾淨嘅環境。係一個咧就實驗室咁樣，俾個實驗你叫佢做嘅 project， 係由你發版嘅啊。佢咁樣嘅時候咧，就算搞亂都搞亂你啲新嘢，舊嘢唔會搞亂啦。OK， 咁你開個 WiFi 名，一 WiFi 名啊專係招呼佢嘅，呢條線咧就係一個局域網啦，專係招呼佢。你只係上呢條線先可以運作到。你唔上呢條線咧，去我嘅其他嘅線路嘅話咧，係唔俾你嘅。OK。咁你咧咁樣做嘅時候咧，家用嘅 WiFi 咧，你其他人用嘅 WiFi 你加個主路由咧，就唔會影響到啦，仍然運作。有啲乜嘢唔妥善嘅話咧，只係呢一個掹呢個掣，其他嘅嘢你唔需要理會啊。OK， 咁呢個咧就係咁樣嘅設計咧，係相當之幫到你啦，係啦，係啦，喺個安全環境係啦。咁第二樣咧就話咧係佢有啲咩優點咧？3600呢個 B 咧係專用嘅工作台嚟嘅，佢有特殊任務啊嘛。佢有特殊任務就係去配合你呢個龍蝦咧本身嚟講去做嘅。佢呢一個咧就係咧係設計出嚟嘅啊。咁第一咧佢嘅優點咧就好易用啦，有個係內置嘅觸屏啊，即係你可以撳睇到喺個熒光幕咁樣。睇到嘅嗰個係舊款，呢個新款嘅時候咧，你觸屏咧亦都睇到咧，佢個 WiFi 嘅速度咧，內置嘅 WiFi 速度又快啦，因為 WiFi 7啊嘛 ，OK， 咁雙網域嘅係啦，穩定性相當之高啦，因為佢咧唔驚斷線啦。而家你運作呢啲咁樣嘅龍蝦嘅配件嘅時候，如果斷線咧就大件事啦 ，OK， 咁你變咗嘅時候咧就畏首畏尾係啦，咁啊變成嘅情形嘅時候咧就你想做一啲好啲嘅 project 都做唔到啊。咁呢個1GB 嘅 RAM 佢有呢一個儲存，咁就變咗時候就唔驚佢斷線嘅好穩定嘅，性價比又強啦，係啦，喺個市面上咧本身嚟講嘅時候咧就係咧係大概咁嘅價錢，因為呢一個價錢咧我哋開班嘅時候咧就用一套嘢嚟教咧，我哋係包埋咧就同你裝，同你咧就教你射，同埋教你用，教你咧本身嘅道理，咁成個課程咧就係。教完晒你咧，就係連埋呢一個小露寶咧，個消費咧就係1500蚊度啦。OK 嚇，咁可能有折頭嘅。OK 嚇，因為而家你市面上你買一呢個嘢嘅時候咧，我冇記錯嘅時候咧都1200-1300蚊嘅嚇。咁即係可能咧呢個咧就1500蚊就包埋個課程㗎啦嚇。咁變咗情你可以問啦嚇。呢一個咧本身嚟講嘅時候咧，如果你想學嘅，可以打電話過嚟問睇有冇位。佢咧就。比起你用嘅 Mac 機簡單得多啦，咁你有咁嘅心理準備嘅時候，有咩事唔驚唔亂，係啦，咁咧就斷線得啦 ，OK 啊，係啦，咁變咗情形嘅時候咧，就佢能夠做到令你唔亂，令你唔驚，因為佢可以斷線 ，OK， 係啦，好啦。始終都係安全第一啦嚇，因為我教呢一個咧就係 de-hacking 嘅，咁呢一個咧就資訊安全啦，我梗係拎咗去做首要嘅任務啦，令大家安全底下先用去然後發揮去，安全底下發揮去一定發揮喺度嘅，你唔安全底下發揮得到都冇用嘅，你有好多後遺啊，你事後要補救啊，咁你就諗到呢樣嘢嘅時候，你不如做好啲先啦做好啲你嘅四處係啦，俾多啲自己嘅底氣。然後用咧，咁你就會係萬無一失啦。OK， 越用越好嘅，越用越上心嘅OK， 做家務喺星期一啫
嗱，嗰個權限最高權限咧就個 root 啊，係啦。咁我哋唔好俾呢個最高權限俾佢啦嚇。你放權放到 root 咧，咁咧就係冇王管噶啦。OK，呢個 root 咧係由你咧係掌握翻嘅，OK啊。甚至乎低個 root 嘅層次，你都要自己掌握嘅，要問過你俾個需要嘅檔案夾俾佢啦，你 file 夾啦，其他唔重要嘅係即係冇用嘅，唔重要唔好俾佢做 reference。OK， 俾佢嘅嘢就係有用嘅梗唔俾提款卡俾佢啦，係啦，亦都唔俾銀行戶口俾佢啦，亦都唔俾你嗰個就係一啲冇 passkey 管住嘅 account 俾佢啦。OK 啊，咁所以變咗嘅時候呢啲你自己要執生啦咁成日一提噶啦，但係好多時咧就唔上心係嘛，唔上心咪會有漏洞啦有漏洞，所以管好自己係好緊要。自己都管唔好嘅話，你管咩龍蝦，管咩小露寶啊？你管好自己先，自己要上心，呢四處自己上晒心先得我哋咧就話前少少剛才我講過個實踐營咧，就係下個禮拜六嘅。咁如果係冇改嘅話咧，就係下個禮拜六下晝嘅。咁我哋用 Zoom 嚟做一個營嘅，教你點樣裝機，教你點樣用機好多人花族同埋好多我啲 fans 話，點解你唔教？你講咗好多啦，咁樣我哋都知道下嘅。點解你唔教裝埋機等我哋用啦？即係好嚟啦 ，OK 適時同埋係啱時候嘅話咧，就會開呢班嘅啦。OK， 教你點樣實踐啦。OK 咁你快啲 book 位咁就呢一個希望見到你啦好，跟住咧就係、亦都係重複講咧，就呢一個時候咧100點解佢100咧就可以咧就係冇事咧？有原因咧就話咧係咧你咧佢有 USB 頭啊嘛，咁你就關機或者屋企立即咧就恢復正常咁如果你關咗機之後嘅情形嘅時候咧，你去只係一個旁路由係啦。咁變咗個情況嘅時候咧，唔影響到你嘅主路由工作噶嘛。你拔咗條線去嘅時候，或者將佢條 LAN 線拔咗，係冇問題嘅，係啦。咁我教呢一個 WiFi 嘅時候，同埋教呢一個網絡嘅時候都講過啦咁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小露寶咧就好在一樣嘢，佢係咁嘅角色嘅。佢重置好簡單嘅，你按個重置鍵咧係個 reset 掣嘅，簡單到不得了。咁你一 reset 翻嘅時候就 boot 去 reset 翻1-2分鐘就變翻個普通路由器㗎啦咁變咗時候唔影響到你嘅主路由個運作。咁2分鐘就回復翻個正常㗎啦。你之前裝過嘢冇晒㗎啦。OK 嗰啲搞震嗰啲，即係你覺得冇用嗰啲嘢棄咗咪算咯。咁唔使揾人翻嚟卸咗佢，又要係同你係清嗰個呢一個咧就係嗰個 catch 即係清嗰個係儲存咁所以變咗嘅時候咧就係啦，揾人翻嚟清嘅時候啦，或者搖佢清咧都幾百蚊㗎。咁所以變咗嘅時候咧咁樣一筆搞掂 ，OK， 唔使再消費係咪好咧？係咪呢個本身嚟講嘅時候咧就係放心好多咧？你用OK， 好啦，咁呢一個嘅情形嘅時候咧就係咁講啦咁變咗個情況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再再講下而家呢一個情形嘅時候咧，如果你去做一啲 AI agent 嘅時候，呢種工具咧係你想運用得好嘅話咧，你一定要有所配合㗎，係啦。等於我哋學功夫啊嘛，你首先要紮好個馬先 ，OK 咁你學揸車咧，你首先你要係掌握道路嘅安全知識先。咁如果你呢兩樣嘢嘅底氣都冇嘅話咧，咁你運咗上嚟嘅時間，你就會心慌慌㗎啦又驚撞又驚呢一個時候咧唔知點煞掣要揸車計咁又驚呢一個時候唔識點睇燈位係啦，又驚咧呢個時候咧揩到人樣樣都會驚係啦。咁驚嘅時候越驚就越弊啫你克服佢唔到啊嘛，係啦。咁你一定要揾個方法去呢一個情形嘅時候咧克服㗎，咪上啲培訓課程咯，係啦。有啲係培訓你嘅道路安全意識嗰啲咁嘅課程。咁你呢個時候你學咗之後咧，個人係醒啲啦。當你遇到有特別嘅情況嘅時候，你係識得點樣去做OK。咁就我哋教啲銀發嗰啲，梗係話有咩事嘅時候，你就定啲嚟係啦。一個時候最緊要掹線嘅啫咁樣
但係如果你係年青一族嘅，你即係教你呢樣嘢，就呢一個好似好睇低你㗎嘅咁所以變咗承認你要學點樣去管理自己咯。你要明白點解會發生嗰件事嘅時候咧，最大嘅危險、最大嘅風險喺邊度？OK 如果有咁嘅事發生嘅時候咧，我應該係點做？係啦，你要當機立斷咯。咁所以咧就不過無術，你一定要學咗之後嘅時候咧，當為一種咧旁身嘅用具咁呢一個 agent 咧就冇得走㗎啦。未來嘅時候咧就只會越嚟越多嘅啫。等於前一兩年我哋成日講 AI 每日都掉一落幾多 AI 一啲 program 一啲 software 做畫又做畫啦就做文書又做文書啦，做動畫又做動畫啦，做片又做片每日都有啲新嘅program 出現嘅，係啦，已經係好多咧就係更新迭代咁又有啲 working space 嗰啲啦，每一間大廠咧都一個時候去 develop佢自己嗰套生態嘅系統，去 Google Meta 或者呢啲嗰陣時候咧就馬斯克佢全部都係去即係呢一個時候咧圍住自己嗰個生態系統咧去 develop 好多嘢，develop好多嘢嘅情形嘅時候，每日都有新嘢出現我哋追都追唔切嘅，可以咁講今時今日嘅時候咧，呢個 AI agent 咧亦都係追都追唔切嘅。佢個發展嘅速度咧，真係無日無之嘅。今日有間新廠出咗悟空，哇！明天嘅時候咧，就黃仁勳又出去另外一個叫 Nano Core 話再前少少嘅時候，可能字節跳動又有一個新嘢。再前少少嘅時候咧，就係一個 DeepSeek 又搞到新嘅，咁 V4 咁變咗個情形嘅時候咧，就呢啲大廠咧10間20間嘅大廠不停會有新嘢出嚟。咁你只能夠學嘅，你只能夠咧去追佢嘅啫咁而且佢哋越出越精巧。而家呢個龍蝦咧，佢真係當一個咧就係小秘書或者係呢個係中秘書，但係都未能夠當到大秘書咁你變咗個情形嘅時候咧，佢真係同你做啲日常嘅事務，啲粗淺嘅嘢。以前嘅時候咧就係靠一個 program 一個 AI 做，而家就唔係啦。佢統合晒一個平台，統合晒多項嘅 AI 功能。係啦，然後 call 佢出嚟去做嘢利用啲 connector， 利用咧就去啲 skill 啲模板 SOP， 仲係利用咧本身嚟嗰陣時候咧 MCP 咧就呢一個時候去運籌去嚟 call 啲 API 係啦，嗰啲資訊嘅時候咧就係呢一個咧就用出嚟嘅時候同你解決一啲問題推使去 take action 呢個咁嘅流程係啦，呢個 workflow。咁呢啲咧就本身嚟講嘅時候係屬於第二層次，即係上咗一個台階嘅。將來咧就第3個層次咧就唔止咁簡單嘅，佢真係可以咧就係話咧同你進入一個機構，進入一個企業。呢個企業嘅時候咧，佢摸晒你每一個 department、每一個部門佢哋嗰個工作流程，然後咧就 agent 與 agent 之間互相協調。係啦，即係等於頭先小老寶同呢個龍蝦互相協調，你嘅強處，我嘅強處，大家合拍成為一個團隊，咁就形成咗1+1等於3呢個效果咁先成為叫做一人公司咁我諗下本身嚟講嘅時候，一人公司間公司唔係少嘢嘅，一間公司本身你嘅成功嘅企業有好多仔細嘅部門分晒工嘅，每個部門都會有個工作流。每個部門都有去嗰個咧就目標要達到嘅 API， 咁變咗個成形嘅時候咧，你唔可以話一個 agent 就靠埋統理晒，佢即係俾個平台，然後聚集各方精英，唔同有能力嘅 agent 匯合晒，然後嘅成形嘅俾個平台，將佢咧就呢一個咧就組合咗，各司其職，發揮佢嘅本能。然後達到你個機構 set 嚟嘅每一年嗰個咧就係目標，係啦，咁變咗個情況嘅時候咧，就樓上嘅人咧就有一個 CEO， 同埋有啲係 financial control 都係要有人管住嘅咁咧就呢一個時候咧就係 CDO 管住呢個套即係 IT 嘅嘢，咁嗰啲 key person 咧就唔會滅亡嘅，係嗰啲好 junior 下邊嗰啲咧就會取代晒啦。咁所以咧，你話你睇到咁嘅形勢，如果你而家係讀緊書嘅，你如果唔學嘅，
咁真係幫你唔到啦。OK 啊，將來嘅時候你嘅位置咧，你起碼都要去到中層，你起碼對於一個咧就係 agent 啊，同埋對於一個 IT 啊，對 de-hacking 啊嗰方面都有認識，嗰方面咧都能夠咧就係一個時候明白知道，你先可以運用到啊。冇咗佢哋咧，你冇咗呢種工具咧，都幾難咧係一個謀生啊。OK 啊，咁啊就係一個主要嘅戰場嚟㗎。OK 啊，咁啊我希望咧大家咧就明白今晚同大家講嘅嘢係啦，就謹記於心。呢4條支柱，你真係要好好地咧就係要 equip 自己係啦，係練下功嚇，練下啲內功先，站穩咗個莊啦嚇，然後先至搞呢一個龍蝦。咁啊來日方長啊！練到個莊有足夠嘅心理準備，足夠嘅心理預算啦，然後你先過嚟咧就揾 Philip Sir 呢個時候咧教你點樣裝機，教你點樣用機，教你點樣去管好你自己，從而做一個一人嘅公司。將來啊，OK 創業係啦，係咁變咗情形嘅時候咧，呢個我哋咧就即係願望咧都希望咧就係看到呢啲咁嘅情況出現啊，係一個經濟，亦都因為咧呢一個咧就有 agent 嘅時候咧更加繁榮啊，人咧更加有用係啦，同埋本身嚟講嘅時候咧整體性都向一個正能量嗰方面發展啊。OK 啊，好，咁啊今日咧講到呢度係啦，密切留意咧就係我哋嗰個營下個禮拜6㗎，咁你係記住個電話，記住喺我哋嘅後台揾翻我哋電話或者廣告度睇翻電話。係準備係一個撲飛啦 ，OK 搶飛啊 ，OK 好，到時見啊 ，OK 啊，今日講到呢度，好，拜拜。所觀掛當對白掌，願眼吻分仔兩，愛搭腿得曲咁亂